牽涉到好多嘅機械啦，包括呢個挖掘機啦，或者挖泥機啊、推土機啊，或者係壓實嗰個地面嗰個我哋簡稱火轆啦，勾唔出個啦，簡稱火轆啦。咁我哋會用大型嘅機械做一個重型嘅吊運嘅。咁所以呢一 part 方面咧，喺吊重方面，我哋都會着重呢一個吊運安全係啦。咁啊，亦都會工人都需要留意一下呢一個吊運安全。個呢頭先啱啱講呢個呢，就事實係真實啲，會弱漏啲。即係做地盤呢，起碼要睇清楚啊嘛，睇清楚邊啲安全，邊啲唔安全噶嘛。會，因為個情況就係話你個感官上面就話你覺得好似喂嗰下係突然間跌咗落嚟，但係 VR 佢做到一個感覺上面就話真係會令到我會覺得真係跌咗落去嗰下。係等佢有個體驗啊，唔係非實質體驗去飛落街，而係一個虛擬嘅情況底下話俾佢聽係有個跌落街嘅危險。VR 可以帶出到就係個危險性。